主日平安，感謝主啊！今日我哋係已經踏入5月啦，聖餐禮拜，請大家做準備嘅心，你一齊守餐紀念我哋嘅主。今日我哋基石浸信恩福教會歡迎你，主耶穌愛你。而家我哋準備啦，大家可以輸入我哋嘅名，如果你中意睇嗰啲YouTube 或者油管或者你想睇啦我哋嘅直播都可以嚇。咁今日已經係5月4號，2025年廣東話聖餐網上嘅敬拜，歡迎大家請我哋安全等候神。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神你嘅偉大，萬有都歸你，主宰一切，你是王，尊貴主，我敬仰，我失你慈，讓我頌讚你。主宰一切，你是王，尊貴主，我敬仰，屈膝你慈，讓我頌讚你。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你係掌管歷史嘅主，你係掌管一切嘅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我嚟到你嗰度特別嚟到你嘅施恩座前嚟敬拜你，幫埋守餐紀念你嘅大愛。我哋都求主你幫助我哋，俾我哋能夠即係專心我敬拜你，係討主你自己我喜悅。我哋多謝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神你係配得嘅，你配得我哋嘅敬拜，你真配得，主耶和華，你真配得，全能神，你真配得，阿爸天父，你真配得，神羔羊，你真配得，主耶和華，你真配得，全能神，你真配得，阿爸天父，你真配得，神羔羊。感謝主，你係配得嘅。我哋到你面前嚟，我哋係不配。你憐憫我哋，借着聖餐，你俾我哋認識，俾我哋知道你愛我哋，你願意我哋嚟親近你。聖餐，感謝主，你為我哋受死、受苦、受難。以感恩的心，我屈膝歡你面前，感謝你為我擘開身體，為贖我罪十架上
聖你帶路，說話讓子民有着靈魂，靈聖餐麥餅舉杯來紀念你，直到神的國來到，直到神的國來到。親愛主，我哋好多謝你，多謝你嚟到個世界要救我哋，多謝你啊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多謝你又為我哋復活，又多謝你為我哋升天，有一日你要翻嚟接我哋，好多謝你哋為我哋預備一個咁豐富嘅救恩，我哋多謝你又揀選我哋，主啊，你親自繼續去使用我哋，我萬繼續賜福我哋餘下，我敬拜能夠更加蒙住你自己喜悅，我哋多謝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門。我哋今年嘅主題咧，以認識基督為至寶，盡獻身心為主而活。我哋嘅金句就係詩篇63篇1到3節，神啊，你是我的神，我要切切地尋求你，因你的慈愛比生命更好。我的嘴唇要頌讚你，與神嘅話語提醒我哋，賜福我哋。而家我哋要收信徒打嚟嘅奉獻啊，咁求主幫助我哋嚇，我哋喺奉獻上面個中心先，我哋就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嚟祈禱。親愛主，親愛父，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係我哋嘅牧者，我哋唔會缺乏，你係豐豐足足俾每一個係你嘅兒女，我哋為你獻上感恩。主啊，多謝你俾我哋喺奉獻上面可以侍奉你。求主你幫助我哋都能夠忠心，求你悅納我哋所獻上，使用我哋所獻上，我哋都求主你親自都繼續帶領我哋，特別我哋準備要聽你嘅話語，你想使我呢個僕人能夠成為我哋嘅祝福，我哋多謝你，我哋同心感恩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請坐，而家我哋嚟分享神話語啊！時間我哋請林庭貴牧師。今日我哋係聖餐禮拜，所以今年我哋喺每一次嘅聖餐裏面，我哋都嚟到認識多啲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好似我哋嘅主題一樣講，我哋要認識耶穌基督為至寶。咁今日我哋要思想嘅就係我哋嘅主係佢仁愛嘅主，即係愛心嘅主啦。曾經有人咁樣批評，就話耶穌基督好係好啦，不過咧太過溫柔啦。冇到一啲嘅陽光氣，好似聽起上嚟好似太過溫柔，比較傾向好似女性嗰方面嘅性格，就缺乏咗男性嗰方面嘅剛強剛毅嘅性格。咁係咪咁樣呢？係咪咁樣呢？其實有人講咗一句咁嘅説話。佢話剛毅合柔情，賢人乃已成。一個要做大事嘅人，如果淨係咧好剛毅嘅，陽光氣衝殺咁佢配唔配得做呢個世人嘅救世主呢？去到邊度嚇死人咯！但係如果耶穌基督佢係好溫柔、好溫柔、好溫柔，咁乜嘢都得我愛你咩都得咩都得，咁係咪咁樣就配得做我哋世人嘅救主呢？兩方面都要配合，應該剛強嘅時候剛強，應該溫柔嘅時候溫柔，嗰個呢先至係
完美嘅一個嘅救世主啊！故此我哋今日咧，因為時間嘅關係，講到佢嘅剛強勇敢咧，我哋留翻第二日講。但係今日我哋就集中喺度講佢嘅愛心啊！佢嘅愛心咧實在係影響咗全世界。佢嘅愛，佢有無限嘅愛。從佢對人嘅關係嚟到睇，我哋嘅主嘅愛心。佢曾經喺呢個馬太福音18章嗰度去講一隻迷失嘅羊。佢就話有一個人有100隻羊，咁帶出去食草啦，夜晚啊翻嚟個羊圈度啦，咁99隻咧就翻咗入嚟啦，平安啦，到咗羊圈裏面好似到咗家啦嚇。但係咧有一隻迷失咗，一隻迷失咗咯，咁點咧？天又黑咯，黑麻麻。牧羊人辛苦咗一日咯，咁好攰啦，係咪？哎呀，一隻咁嘅所謂，或者希望咧，等聽朝早咧，咁見到佢喺邊一度，或者佢識得走翻嚟咧。其實咧羊咧就唔識得走翻嚟嘅，好迷路嘅羊咁但係咧佢安置咗個99隻入咗羊圈之後咧，佢就去揾。佢辛苦嘛？辛苦咗成日啊！但係佢都去揾嗰一隻，因為佢嘅愛。嗰隻羊雖然係99隻多一隻少一隻咁嘅所謂，但係佢愛每一隻羊。故此喺馬太福音18章14節嗰度，佢話：你們在天上的父也是這樣，不願意這小子裏失喪一個。呢個就係神嘅愛啊！神唔願意有一人沉淪，佢願意人人都悔改。神愛我哋，但係神又俾咗我哋咧，人有嗰個嘅權自由選擇。無論邊一個人有一個渴慕嘅心，有一個悔改嘅心，有一個嚟信靠主嘅心，都會得到神嘅愛。但係如果人自己揀選唔要嘅話，咁冇辦法，因為咧呢個係神俾人一個嘅權，就係你可以要，可以唔要，唔要咁人咧就要自己負責任。呢個就同神嘅愛心係冇關係嘅，冇衝突嘅。佢愛我哋人，因為佢以我哋係佢嘅家人。事實上又係我哋人係從上帝嗰度而嚟嘅，人嘅生命係神所做嘅，故此我哋係佢嘅家人，一家人。佢唔愛我哋，佢又愛邊個呢？有一次耶穌基督去到一個撒瑪利亞嘅村莊，一個呢個撒瑪利亞人呢嗰個村莊呢，佢哋同猶太人就唔啱嘅，猶太人呢就好睇輕呢啲撒瑪利亞人嘅。但係主耶穌咧，特登去到嗰度，佢嗰日中啦，肚餓咯，佢坐喺個井邊嗰度，門徒就去揾糧食去買食物嚟咯。有一個撒瑪利亞嘅婦人佢嚟啦，佢嚟到井邊打水，主耶穌咧就開啟咗佢嘅心竅，讓佢明白呢個女人點解主耶穌去坐嗰度等佢呢？呢個女人咧係佢條村嘅人都睇佢唔起嘅，佢都有幾個老公㗎啦，2000多年前有成咧五六個老公，哇！呢個咧就真係人人都睇佢唔起㗎啦但係主耶穌坐喺度等佢，點解？佢無論佢嘅遭遇係點樣凄涼，但係佢都係神所做嘅一個人，所以主耶穌俾個機會佢，佢認識主喎，佢悔改喎，佢跟從主，佢得到福氣。所以我哋話咧，呢個就係愛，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愛，忍住肚餓，為咗幫助呢一個女人。佢做大事，佢嚟到呢個世界就係要拯救我哋世人脫離罪惡黑暗痛苦。
人好難嘅。你睇下大環境風浪起嚟嘅時候，主耶穌一聲命令，風浪停止。嗰個呢12歲嘅女仔死咗啦，瞓喺嗰處，主耶穌叫佢起身，佢就起身就好咗啦。大自然啊，或者人死咗嘅屍體啊，都聽主話，但係活着嘅人咧就未必嗰班法利賽人啊，嗰班咧一味咧喺嗰度想盡辦法要將主耶穌害死佢。大自然都聽話，點解人唔聽話咧？就係神俾人有一個嘅選擇嘛。咁所以咧，拯救世人嘅工作咧係好困難嘅一件大事嚟嘅。咁但係嗰個時候有一班細路仔嚟啦，佢哋嘅父母希望帶住佢哋啲小朋友嚟到俾主耶穌為佢祝福佢哋啲仔女。主耶穌嘅門徒咧就好唔中意啦。喂，我哋呢度唔係玩嘅喎，呢度做大事嘅喎，係嘛？呢度宣講神嘅國嘅。喂，你帶啲細佬哥嚟搞震啊！行開！但係你估主耶穌點講咧？佢話：讓小孩子到我這裏來。小朋友、大人，好有智慧嘅，或者咧好富有嘅，或者比較遲鈍嘅，或者好貧窮嘅，都係神所愛嘅，都係屬於神嘅一份子。所以咧，你睇下佢嘅愛心係幾咁唔一樣。我哋人就好難咯，你愛得呢邊你就唔愛得嗰邊噶啦，係咪？但係神就唔係咁。佢對嗰啲反對佢嘅人，佢入到去呢一個接近耶路撒冷咯，去到嗰度，咁佢坐喺個山邊嗰度就睇到耶路撒冷咯。佢知道咧，佢入去嘅時候咧，裏邊有一班人咧要害佢。唔單止佢知道啊，連門徒都知道啊，門徒都叫佢唔好去啊。裏面咧呢個城裏面咧嗰啲人咧有一班人準備要害你啊。但係主耶穌坐喺嗰處，佢諗到呢一班人，佢知道呢班人想做乜嘢，佢又知道呢班人後來嘅結局係乜嘢。所以喺馬太福音23章嗰度，佢話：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你時常殺害先知，又用石頭打死嗰啲被差遣到你呢度嚟嘅人。我多處願意聚集你嘅兒女，好似母雞將小雞聚集喺翅膀底下，但係你哋唔願意。你哋唔願意，神唔能夠強迫人，因為神俾咗呢個權俾人。好可惜，佢要嚟救佢哋，但係呢一班人係想殺佢。看啊！你們的家成為荒場，留給你們。主耶穌已經睇到將來佢哋嘅結局，就係咧呢個耶路撒冷城要被毀滅。然之後咧呢班人咧會死得好慘。嚟啦！好似有母雞叫啲小雞睇到有危險啦，嚟啦！佢哋唔聽。如果係我哋啊，哇！呢班人要害我哋啊，哎呀，佢哋唔聽，該死啊，該死！但係主耶穌唔係，主耶穌話嚟啦！喺呢個世界上邊，無論咩人，全球一家親，都係屬於主嘅。主冇種族歧視，唔係話呢個係白人，嗰個係黑人，呢個係黃種人，嗰個係紅種人，都係神嘅兒女。佢愛佢嘅門徒。當我哋諗到門徒嘅時候咧，我哋就諗到即係師傅收徒弟。師傅收徒弟咧，咁徒弟咧就係要服侍師傅嘅，一向都係咁嘅。但係主耶穌咧，佢收門徒，佢服侍班門徒喎，佢唔係當佢哋係工人嚟到去俾佢哋受苦喎。聖經話佢有12個好接近佢嘅門徒。喺馬可福音6章7節嗰處，耶穌叫了12個門徒來，
差遣他們兩個出去，又賜給他們權柄制服污鬼。咁喺呢一度咧就講俾我哋聽，主耶穌咧佢差派佢哋12個，差派佢哋12個出去，兩個嘅出去，俾佢哋有權柄，俾佢哋權柄做咩呢？俾佢哋有權柄醫病趕鬼。哇！人哋做師傅嘅，當驚啲徒弟咧作反，留翻1、2招啊！但係主耶穌咧好信任佢哋，交呢個任務俾佢哋，去睇重佢哋，又時常為佢哋祈禱。其中特別一個彼得，非常衝動嘅一個門徒。佢曾經話：主啊，你無論去邊度，我跟你去；你死，我跟你死。啊，好犀利啊！但係主耶穌喺路加福音22章嗰處，佢話我已經為你祈禱啦，叫你不至於失去信心。因為主耶穌知道呢一個彼得，佢會有膽怯，佢會有失敗，佢會否認佢。然之後佢話：我為你祈咗禱啦，等你唔好失去信心。你回頭以後要堅固你嘅弟兄。所以主耶穌呢，信任佢哋，為佢哋祈禱。連嗰個出賣佢嘅猶大，主耶穌都俾機會佢嘅。主耶穌話：你要做嘅事，你就去做啦。提醒佢，若果而家你要悔改、要回頭嘅話，你仲收得手嘅。嗰晚最後晚餐嘅時候，主耶穌已經提醒佢一次㗎啦。佢仍然係執着去出賣主耶穌。好啦，去到伊甸園啦，唔係去到呢個客西馬尼園咯。咁猶大帶住一班人嚟啦。咁主耶穌咧就行前嚟，馬太福音26章50節嗰度話：朋友，你嚟要做嘅事就做啦。已經再多一次提醒佢，佢唔聽，佢仲走去親耶穌嘅嘴，呢個係一個記號啦。咁所以嗰啲人咧就上前嚟捉咗主。你睇下呢個害佢嘅人，主耶穌都咁憐憫，俾機會佢。主耶穌愛佢。喺嗰一晚2月節嘅時候，主耶穌知道自己要離開世界，要返到天父嘅時候到啦。約翰福音13章嗰句話：他既然愛世間屬自己的人，就愛他們到底，愛到底。呢個時候應該係可憐自己嘅時候啊，擔心自己嘅痛苦啦，唔知道自己受唔受得住啦，等等，你應該諗下多啲，諗下自己嘅。但係佢唔係，佢喺嗰個時候咧仲係諗到門徒，佢愛佢哋到底。佢見到佢哋之間喺度靜靜話：將來邊個做大？主耶穌就攞起條毛巾，攞起一盆水，咁就同每一個門徒洗腳，然之後講俾佢哋聽：你哋睇我點樣做，你哋都要彼此相愛，彼此嘅服侍。邊一個師傅咁樣對徒弟㗎？只有耶穌基督對佢嘅門徒係咁樣。所以佢為門徒洗腳，以身作則。佢愛呢班門徒，佢唔願意喺佢哋中間亂起上嚟啊！耶穌都未釘上十字架，都未得到神嘅國，可能就已經內亂咯。但係主耶穌幫佢哋洗腳，教佢哋點樣謙卑嘅彼此相愛、彼此服侍。主耶穌又為我哋人類捨命。約翰福音15章，即係嗰一晚，最後一晚就俾捉嘅嗰一晚，佢話：我愛你們，正如父愛我一樣。你哋如果遵守我嘅命令，常喺我嘅愛裏，就好似我遵守我父嘅命令，常喺佢嘅愛裏。主耶穌講話：呢啲事我已經對你哋講咗啦，係要叫我嘅喜樂存喺你哋嘅心裏，
定叫你哋嘅喜樂可以滿足。你哋要彼此相愛，像我愛你們一樣，這就是我的命令。人為朋友捨命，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你哋如果遵守我所吩咐嘅，就係我嘅朋友。然之後15節佢話：以後我唔再稱你哋為僕人，因僕人唔知道主人所做嘅事。我乃稱你哋為朋友，因我從我父所聽見的，已經都告訴你們了。師傅就大過徒弟嘅，主耶穌大過晒，因為佢係神嘅兒子。但係佢話我哋係佢嘅朋友，佢冇當我哋係僕人、奴僕，即係罪人。佢係當我哋係佢嘅好嘅朋友。我哋感謝主啊！佢為我哋捨命佢為我哋嘅捨命，佢嘅大愛非常嘅偉大，深深感動咗好多好多嘅人認識主嚟信靠主跟從主，甚至嗰啲唔肯信主嘅人都因為佢嘅愛而受咗感動，而呢有一啲嘅特別嘅行動。嗱，我哋先講保羅啦。保羅呢，佢呢本來呢就係四周圍去害基督徒嚟嘅，捉基督徒嚟嘅，但係居然喺帖撒羅尼迦傳書嗰次，佢話呢：我喺你哋中間全心溫柔，好似母親乳養自己嘅孩子。我哋既然咁樣愛你哋，唔單願意將神嘅福音俾你哋，連自己嘅性命也願意給你們，因你們是我們所痛愛的。保羅唔再係去捉基督徒，去迫害基督徒。保羅係4次去傳福音，然之後呢去愛佢哋，甚至佢話我連我條命都可以俾你哋。咁呢個的確嘅，因為呢佢曾經因為傳福音，受咗好多嘅迫害啊，俾成日攞石頭掟啊，俾棍打啊，哇坐監啊，走難啊，好多好多，佢都係冒若好多次嘅危險，佢都係冒若生命嘅危險，繼續嘅將福音去傳，然之後呢帶領嗰啲信咗主嘅人愛佢哋，咁教導佢哋，牧養佢哋。哇！你係幾大嘅改變，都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愛，因為主耶穌基督嘅愛。所以今日呢，你睇好多喺你世界上好多嗰啲嘅機構啲宣教士，佢哋就去到嗰啲貧苦嘅地方去傳講福音啊，設立醫院學校啊。聽聞講我哋中國嘅第一間嘅大學，亦都係基督徒嘅宣教士辦㗎，開始辦㗎。以前我哋咪書塾啦，係嘛？咁喺個鄉下嘅地方，咁有個老師喺度教學生好似我爸爸以前，佢話窮到不得了，但係到開學嘅嗰個年齡呢，咁就帶咗少少禮物去到見個老師喺書塾裏面咁就拜師，咁然之後呢就老師就起咗個名，咁佢就翻嚟啦，冇再翻去讀啦，因為窮過頭但係呢就送咗份禮得到個名但係第一間嘅大學係基督徒嘅宣教士辦嘅，孤兒院慈善機構教會神學院等等呢啲呢都係因為好多嘅基督徒因着耶穌基督嘅愛受感動，放棄佢哋嘅地位有好多都好有學問嘅，有好多好有錢嘅，有好多好有勢力嘅，佢哋放低呢一切，佢哋呢去服侍嗰啲貧苦嘅人，嗰啲有需要嘅人。其他嘅宗教呢？其他嘅宗教因為佢哋係主張要靠自己努力去修行，靠自己努力去行善。咁行善係啱嘅，但係要做幾多先至夠呢？咁呢個呢就冇譜㗎啦，唔知道點好啦。咁所以呢好多嘅宗教呢，佢哋呢就唔係行耶穌基督嘅呢條路，唔係敬拜天父嘅呢條路。佢哋呢就係要自己努力自己努力自己努力都未必搞得掂，邊是有時間去諗到其他嘅人
近代有一個嘅機構，佢哋咧係其他宗教嘅機構嚇，佢哋咧起初嘅時候都係念經啦，自己修行啦等等。咁後來有一位老師太佢咧就去接觸到教會，佢接觸到教會嘅時候咧，咁佢先至明白一件事，佢就寫咗一啲嘢，寫咗本書。嗰本書咧我都睇過，佢就話我哋嘅宗教咧，如果我哋唔學好似基督教咁樣用愛心去行善咧，我哋呢個宗教咧成日掛住自己嘅修行咧，我哋好快脆就消失㗎啦。因為呢一句説話影響咗一個尼姑，咁佢就創辦咗一個嘅慈善機構。雖然唔信主，但係咧都係受到主嘅愛嘅感化。所以你睇下呢個係主嘅愛嚇。但係單單行善，單單去幫助有需要嘅窮人，咁讓我哋自己覺得我哋自己 OK 我哋自己有信心。咁但係咁樣就得唔得呢？咁樣夠唔夠呢？有人話若果上天係慈愛嘅，咁我哋只要我哋有個心我哋去行善，咁咪掂咯嚇。天主教嘅教宗咧最近咧就離開世界，咁喺新聞上邊咧就見到有啲人放咗一段出嚟，咁就係咧嗰個教宗咧佢坐喺嗰度，佢年紀大啦嚇，咁有個小朋友上嚟問一個問題，咁人家就帶呢個小朋友去到佢嘅面前，咁呢個小朋友就喊喎，教宗就攬住佢，佢問佢你有咩問題啊？佢就講啦，佢話我爸爸唔信主，佢話我爸爸唔信主，佢會唔會喺天堂上邊咧？咁呢個教宗咧佢就問佢，咁你爸爸細個嘅時候有冇洗禮啊？佢話有。咁個教宗就大大聲講對住個咪，佢話咧佢細路哥嘅時候有洗咗禮，咁即係天主教好多啲父母細路哥一滿月嘅時候就將細路哥抱到去教堂，咁就行洗禮，洗咗佢嘅原罪啦嚇。咁所以咧嗰個教宗佢就話，如果佢有細路哥時候有洗咗禮，咁佢咪可以上天堂咯。咁但係人哋話佢爸爸冇信主喎，嗰啲係細個嘅時候爸爸媽媽抱佢入去啫喎，佢長大之後佢唔肯信主喎。咁教宗都話只要佢有洗禮，咁佢就上天堂㗎啦咁樣。咁然之後佢又大大聲問在場好多嘅人好多啲小朋友好多啲父母佢話咁呢個人佢係咪可以上天堂啊？佢哋話係。各位，無論教宗又好，邊個都好，神嘅愛唔係咁樣嘅。主耶穌明明講，信主的人有永生，不信主的人得不着永生。神的震怒常在他身上。主耶穌都講得好清好楚噶啦。無論你邊一個人都唔可以去改主耶穌嘅話，唔可以去改咗天父嘅心意嘅，係咪？信主嘅人有永生，不信主嘅人得不着永生。人哋個仔都話佢爸爸唔信主咯，咁佢話佢可以上天堂。哎呀，咁咪已經誤導人哋咯。各位，神愛我哋係冇錯，神愛我哋。如果神愛我哋，我哋個個佢嘅愛使到個個都去上天堂，唔使信主嘅做乜嘢都得。咁佢派主耶穌嚟呢個世界做乜啊？教會點解要去傳福音啊？係咪？神嘅愛，佢愛我哋，無論邊一個，只要佢肯回轉個頭嚟悔改，信靠主耶穌基督，敬拜天父上帝，佢一定得救，因為神一定會保守佢。大風大浪都會聽主嘅話，何況一個願意嚟信主嘅人嘅心。但係如果一個人佢選擇唔愛主，咁
咁你話會唔會話，哎呀神啊，你咁愛我哋，咁啊懶你啦，個個都上天堂，咁天堂咪即係地獄？所以各位，主係愛我哋嘅，神係愛我哋嘅，但係愛係有佢嘅界限嘅。神嘅愛唔係縱容嘅愛，神嘅愛係我哋願意回轉個頭嚟嘅人，我哋就會感受得到佢一直喺嗰度關心我哋，愛我哋。我哋好似嗰隻迷失嘅羊，佢一直要揾到我哋為止，但係我哋願唔願意跟佢翻去係另外一回事。求主幫助我哋。有首詩歌話：只因愛，只因愛，因為愛佢嚟到呢個世界，因為愛佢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因為愛佢願意我哋全人類都得救。問題就係我哋願唔願意跟佢呢？你的愛我怎猜透？這尊光輝，貧苦中那草降生，沒有佳美超能人，但賜我勇氣面對生命，釋放為飽飢渴，一生以愛。神蹟可見神同在，求其對上荊棘面，被厭棄係我經歷痛苦。世間你在十架甘心犧牲，只因愛救贖世上人。流盡血見證你的愛，誰配得可擁有？天像海般深，誰會知你無淚生天復活？得勝已賜下我盼望，大愛抱緊我，我願一生一世靠近你。心裏得釋放，愛飽飢渴，一生以愛，神蹟可見神同在，逃避他上荊棘面。被厭棄係我經歷痛苦，誰解你在十架甘心犧牲，只因我救贖世上人。流盡血見證你的愛，誰配得可擁有？春天像海般深，主你在無淚升天復活，得勝已賜下我盼望，愛抱緊我，願一生一世靠緊你，感恩滿心裏。十架甘心犧牲，只因愛救贖世上人。流盡血見證你的愛，誰配得可擁有？曾因見像海般深，誰會知你在無淚升天復活？得勝已賜下我盼望。抱緊
我，我願一生一世靠緊你，感恩滿心裏。感謝我哋嘅主對我哋嘅大愛，我哋繼續嚟到守聖餐。主耶穌話佢係天上降下嚟生命嘅糧，人如果食佢嘅肉，喝佢嘅血，就係常喺佢裏面，佢亦都係常喺我哋嘅裏面。故此我哋感謝主，我哋信靠主嘅人，主就時常喺我哋嘅裏面。藉着聖餐，我哋食個餅飲個杯，就讓我哋記得主耶穌喺我哋裏面，佢仍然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神。親愛嘅弟兄姊妹，聖經上屢次勸我哋承認一切嘅罪惡，唔好喺全能主天父嘅面前隱瞞，應當存謙恭痛悔順從嘅心，承認罪惡，咁樣先至可以靠主無窮嘅恩惠慈悲得着赦免。我哋本來應當常常喺主面前虛心認罪，現在大家聚會要感謝主嘅大恩典，頌揚主嘅榮耀，敬聽主嘅聖經，並求主賜我哋身體靈魂不可少嘅恩典。故此呢個時候，我哋應當認罪。所以我勸你哋要存潔淨嘅心，用謙恭嘅聲音到施天恩嘅寶座前謙恭認罪。求主幫助我哋喺10條誡命嘅裏面，叫我哋知道神嘅心意係乜嘢，神嘅誡俾我哋嘅誡命係乜嘢，等我哋識得嚟到去睇清楚我哋所犯嘅有意無意嘅罪。詩篇139篇話：神啊，求你監察我，知道我嘅心思，試煉我，知道我嘅意念，好叫喺我裏面有咩惡行沒有，引導我走永生嘅道路。求主幫助我哋同心嘅嚟到去讀認罪文。無所不能最慈悲嘅父，我哋離開咗聖道，走錯咗路，而同失群嘅羊一樣，我哋常隨自己嘅意思，放縱自己嘅情慾，違反咗天父嘅聖法。當做嘅不做，不當做嘅反去做，性情軟弱，沒有力量行善。求主憐憫我哋重罪嘅人，認罪嘅求主憐憫，悔罪嘅求主赦免，就應驗主託付我主耶穌基督應許世人嘅話。又求最慈悲嘅父看在主耶穌嘅面上，叫我哋從今以後尊奉天父，公道待人，安分守己，就將榮耀歸於天父嘅聖名。阿門。聖經約翰一書嗰度應許我哋話：若有人犯罪，就父那裏，我們有一位中保，就是那義者耶穌基督。佢為我哋嘅罪作了挽回祭，唔係單為我哋嘅罪，亦都係為普天下人嘅罪。因此，佢亦都呼籲我哋，佢話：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感謝主。主歡迎我哋，故此我哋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又不分辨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我哋所領受嘅呢個餅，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神嘅獨生兒子，從天上嚟到人間，為我哋嘅罪死喺十字架上，
所以主耶穌被賣嘅嗰一個晚上，佢攞起餅嚟祝謝了，就擘開講：你們拿着吃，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我哋感謝主，為我哋喺十字架上面受苦受死，我哋一同用餅紀念我哋嘅主。飯後又攞起杯來，遞給他們，說：你們都要喝，這杯是我立新約嘅血，為你哋和眾人免罪流嘅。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阿門。感謝我哋嘅主，佢為我哋立咗呢個新嘅約。呢一個約就係我哋喺佢裏面，我哋永遠係蒙恩做神嘅兒女。呢一個約嘅保證就係佢嘅血，佢用佢嘅血嚟到去做保證。我哋感謝主，我哋飲呢個杯嘅時候，讓我哋記得，我哋就係喺呢個約嘅裏面，我哋喺呢個福分嘅裏面，喺神嘅恩典裏面，我哋一同飲，感謝主。神既然咁愛我哋，我哋亦都應該將我哋自己奉獻俾主。我哋一齊讀：我們現在將自己嘅靈魂和身體獻給主，作合宜清潔嘅活祭。懇求主使我哋領受聖餐嘅人，足足得蒙主嘅大恩鴻福。我哋罪惡深重，原不配嚟獻祭與主，但我哋求主接受我哋區區嘅誠心，因為主耶穌基督饒恕我哋嘅過犯，所以唯有求主歡喜悅納，唔好計較我哋嘅行為，但願尊貴榮耀歸於無所不能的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主，永世無盡。阿門。但願上帝賜你哋出人意外嘅平安，保守你哋嘅心懷意念，永遠信服敬愛上帝同埋上帝嘅聖子，我主耶穌基督。又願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主，常在你們眾人中間。阿門。弟兄姊妹，讓我哋彼此問安，神賜福俾你，平安、健康、熱心、愛主。我哋好歡迎咁啊！第一次參加我哋聚會嘅朋友，無論你喺面書、喺郵股、你喺電話，我哋好歡迎你嚇。唔係求神都賜福你。咁我哋都有喺我哋嘅面書或者郵股啦，都有視頻。如果你要睇，你可以寫我哋嘅教會名 CEBCSJ， 咁啊你要睇到啦。咁樣我哋嘅直播咧係每個禮拜都一樣嚇。咁我電話係全美國都打到，只係聚會嘅時間，咁啊歡迎大家介紹朋友嚇，可以用我個電話能夠聽到我哋個聚會。咁啊好快脆嚇，下個禮拜日就係母親節啦咁啊我哋係把握我哋傳福音嘅好機會，我哋請我哋嘅親朋戚友翻嚟參加，咁啊都為我哋聚會各方面嘅籌備工作祈禱啊！咁啊我哋平日都有聚會啊，無論係華語、係英語、係粵語，我哋都有聚會啊！歡迎大家平日如果有時間，你都可以參加我哋嘅聚會，我哋好歡迎你嚇。咁我哋廣東話有個長輩團契啊，每個禮拜二用電話10點半，唔係夜晚黑咧，我哋有查經禱告會啊，禮拜二7點半啊。咁啊，禮拜六咧，我哋又係有團契，又係7點半有電話，有係 Messenger 啊，又係 Zoom 度啊，咁啊歡迎大家參加，都可以介紹朋友嚟參加嚇。咁啊，我哋都求主幫助我哋嚇，俾我哋要懂得點樣為我哋未信家人繼續禱告，我哋唔好灰心，繼續祈禱啊！我哋都為到靈命退後肢體祈禱，我哋一起立去做個禱告嚇。
天父，我哋好多謝你，因為你為我哋預備一個咁完美嘅救恩俾世界上嘅人，你怕你嘅獨生仔，你親自嚟嗰個世界救我哋，做我哋救世主，我哋好多謝你嘅恩典，我哋都求主使用我哋，能夠將個好消息又打俾我哋屋企人，俾我哋屋企人個個得到你所得到嘅福氣。主啊，你真係恩待我哋，俾我哋有膽量向我哋傳福音，唔好不住為你哋祈禱。我哋都上到冷淡退後啊，見而家末世實在吸引嚟好多。主啊，你親自憐憫我哋嘅弟兄，憐憫我哋嘅姊妹，俾佢哋早日喺軟弱嘅地方又靠着主再起翻身。我哋都想到有真係軟弱啊，無論佢哋喺醫院、喺療養院、喺屋企，主啊，你安慰佢哋嚇，俾佢知道天父係睇住佢哋嚇。我哋都求主你親自嘅施恩，求你繼續帶領我哋下禮拜嗰個特別聚會，有母親節聚會，你幫助我哋每一位有母親啊，我哋懂得點樣有將我哋未信主嘅母親帶到嚟教會，俾佢有機會嚇聽到福音。我哋都求主你親自賜福我哋下禮拜啊，俾嗰啲未信啊親朋戚友嚟到嗰度，俾我哋俾佢哋好清楚知道嚇，我哋所信嘅主係教導我哋要孝敬父母啊。主啊，你親自嘅施恩，我哋想在全世界各地好多教會都有慶祝母親節啊！我哋都求主賜福一啲嘅聚會，俾有更多唔單止母親認識你，都有更多未信主嘅人去認識你。你係我哋嘅救世主，我哋多謝讚美你。我哋求主有恩待我哋嘅國家，俾我哋嘅國家早日走翻主耶穌嘅路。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我哋唱讚美詩之後，我哋唱詩祝福，請我哋起立。讚美聖父愛世慈人，讚美聖子代贖空人，讚美聖靈害我謀生，讚美三位合一真神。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陷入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耶穌愛你，上帝賜福俾你。天主的恩惠慈愛與你同在，願主的靈時時為亮，恩典降下，賜福於你。天天從你，天天從你。